Hello，大家好，咁我係 Jessie 啦，咁就今日就 sell 翻啲Love Life 嘅卡啦，咁遲啲都會有啲Love Life 嘅周邊同埋Love Life Sunshine 嘅周邊，咁 X 卡咧都有好多嘅，咁就遲啲先一次過 sell 啦。咁今日就sell 咗3年級新啲卡先啦，咁因為有好多，咁所以就可能要耐少少啦。咁呢度咧就攞珠咪嘅，全部都係啦，咁全部都攞珠咪嘅。咁呢度咧呢度咧就普通嘅啫，咁2蚊啦呢張都係2蚊，2蚊，呢張都係2蚊，呢張都係2蚊，呢張2蚊，2蚊，呢張都係2蚊，呢張2蚊，呢張都係2蚊，呢張咧2蚊，咁呢張咧就閃嘅，就 R 嚟嘅 R 卡嚟嘅，咁咧我就 sell 翻去做20蚊。咁呢張就 TD 嚟嘅，咁就水柱啦，咁就攞珠咪嘅，咁我就 sell 翻去做15蚊。呢張咧就攞珠咪嘅白情啦，咁就 sell 翻去做10蚊嘅。咁跟住咧就咁跟住咧我就 sell Eling 嗰啲卡啦，咁Eling 就唔係好多嘅，係啦，咁就呢度，咁跟住呢度咧，呢張又係2蚊啦，呢張2蚊，呢度咧有2張一樣嘅，就2蚊一張嘅都係，咁呢度咧有2蚊，呢張咧就閃嘅甜品咁 R 嚟嘅，咁我就 sell 翻去做20蚊。呢張 No Brand Go 嘅繪嚟咧都係 R 嚟嘅閃嘅，咁就20蚊啦。咁呢張繪嚟就 R 嘅，不過就冇閃嘅，咁我就 sell 翻去做15蚊。咁跟住呢張繪嚟咧就全新嘅，未開過，咁有3粒星嘅，咁都係閃嘅，咁咧我就 sell 翻去做15蚊，20蚊嘅。咁跟住咧就 Nickel 啦，咁因為 Nickel 咧有好多嘅，咁呢張咧 R 嚟嘅，不過就冇閃啦，即係好似普通咁噶啦，咁我就 sell 翻去做5蚊。咁跟住呢張咧 Nickel 嘅2蚊，呢張咧2蚊，呢張又係2蚊，2蚊，呢張都係2蚊，2蚊，呢張都係2蚊。呢張2蚊，咁呢度咧有2張一樣嘅，咁都係啦，2蚊一張。咁呢個咧都係2蚊嘅，2蚊嘅呢個又係2蚊，2蚊，呢個都係2蚊。咁因為咧我有3張嘅呢啲Kira Selection 呢個啦，咁跟住咧就所以就變咗呢度。咁樣啦 ，R 嚟嘅都係閃嘅3張都，咁就一張咧就20蚊啦。咁跟住呢度咧就2張嘅 No Brand Go 嘅 Nickel， 咁就都係一樣 R 嚟嘅閃嘅，就20蚊一張嘅都係。咁如果你有啲3年級生嘅卡想要嘅話咧，可以喺下面留言啦，或者WhatsApp 呢個電話 number。咁係啦，拜拜。